Hello， 歡迎返到嚟我 channel。今次會帶大家去越南，去峴港會安5日4夜，會喺嗰邊倒數跨年，冇咩特別嘅行程，主要都係揼骨放鬆。開始之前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嗰日我哋晏晝機過到去係黃昏 ，check in 咗酒店之後就直接去咗呢一間 beach club。我哋由酒店步行過去大約要8分鐘。今次我哋冇打算游水，所以都冇帶泳衣，但係我哋就買咗提子，記得係每人12粒啊！我哋喺嗰度食埋夜晚，等到倒數。呢一年真係辛苦晒啦，大家記得獎勵自己，對自己好啲啊！新一年祝大家心想事成，身體健康，一齊揾多啲。我哋大約逗留到凌晨3點幾就返酒店休息。第二朝起身先嚟個 room tour 先啦。呢間酒店我哋會住2晚，之後就會喺會安度 stay 1晚。我哋今日瞓到自然醒 ，skip 咗早餐。打扮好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酒店出面嘅沙灘散步。跟住我哋就參觀酒店設施同埋 high tea。入住嘅時候，職員俾咗張酒店優惠券，我哋可以免費 high tea。食飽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巴拿山，車程大約40分鐘。嚟到越南，我哋都係點對點 call 車。我哋大約4點半到達，建議大家都上返 Klook 度買飛。我哋今次現場買飛，仲用咗 credit card 要收3% 嘅手續費。跟住我哋就坐纜車上去啦。建議大家都攞件外套，上到去比較凍。逗留咗大約個零鐘，我哋就坐 Grab 返去市中心，去咗附近嘅一個商場行街。我哋 book 咗今晚8點食飯，依家都仲有啲時間。我哋勁好彩，竟然 book 到呢一間好出名嘅米芝蓮餐廳。要喺佢個官方網度預約，而且要落訂金，綁定信用卡。新一年第一日，梗係要食好啲啦，要有個好嘅開頭，要有儀式感。唔知大家2026嘅第一日又係點過嘅呢？歡迎留言話我知。呢餐米芝蓮大約食咗2個幾鐘，店員會逐道菜介紹，菜單會每個月更新。如果大家有興趣食法國菜，記得上網預約啦。食飽之後，我哋仲去咗揼骨，之後就返咗酒店休息。嚟到第3日，我哋先食咗個酒店早餐先。個人認為呢個早餐一般般啦，唔係話特別好食，同埋我朝頭早起身都冇咩胃口，所以我填飽個肚就算咯。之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按摩店度揼骨同埋做頭療，大約2個半鐘。做完之後就叫車去會安酒店度 check in。先嚟個 room tour 先啦，我自己就最滿意呢一間酒店，佢有得焗桑拿、游水做 gym。好可惜我哋淨係喺呢度住1晚，所以都冇享用晒佢啲設施。我哋喺酒店 hea 咗陣之後就出去食晚飯。今次係食越南菜。
就好似我哋食越南家庭一個飯咁樣，而家開始會我會幫你開一煲飯，呢啲係用越南冬天嘅材料煲嘅，好似個八寶飯咯。喺入邊我哋有北方嘅栗子、本地嘅蓮子同埋海苔，有草菇，我哋用嘅係南方嘅米。食飽之後，我哋就坐車去咗會安古鎮，去許願放水燈。呢個 tour 都係喺 Klook 度 book 嘅，2個人總共係72蚊港紙。放完水燈之後，我哋就去咗行會安古鎮嘅夜市，見到啲香蕉餅就覺得自己好似返咗泰國咁。呢度仲有好多酒吧、餐廳同按摩店，見到好多人都喺度消遣。行到差唔多時間，我哋就返酒店咯。咁又一日啦，話咁快就第4日啦。我哋首先落咗樓下大廳食早餐，跟住就叫車出去坐椰子船。呢間酒店嘅早餐真係好豐富，不過我哋今日就趕頭趕命，因為椰子船嘅集合時間係朝頭早8點，所以我哋今朝7點就起咗身，打算玩完返嚟就瞓到 check out 時間。呢個 tour 我哋都係經 Klook 預約。OK，thank you。Hello。牛怪山頂唔好飲嗰度，你牛。成個行程大約1小時，今日仲要好好太陽。落船之後，我哋就飲椰青，跟住直接返酒店瞓到 check out。大約晏晝1點幾，我哋就返會安古鎮度食晏，順便行下朝頭早嘅會安古鎮。跟住我哋就好隨心咁樣入咗一間餐廳度食晏。食飽行多咗陣之後，就坐車返去峴港咯。第一件事當然係要 check in 酒店擺低行李，跟住我哋就喺酒店 hea 咗陣先再出去食晚飯。今個旅程我哋都去晒要去嘅地方，完成所有打卡任務。我哋上網揾到呢一間餐廳都好多人推介，決定過嚟試下。食飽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酒吧飲返杯。
話咁快就最後一日啦，好彩臨走先落雨。我哋 check out 咗之後就去咗食晏晝 ，skip 咗個早餐。食完晏晝就直接去機場咯。越南真係好平好抵玩，俾我感覺都好安全。如果大家想週末快閃，不妨考慮下呢一個國家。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